FM 31為你呈現傾國傾城。FM 31傾國傾城，大家好，我係 Isaac。大家好，我係 Danny 仔。係啦，今日咧依然咧係有我哋幾個嘉賓輪流上陣啦。依然要傾個話題咧，就係、今朝早我哋已經 upload 咗呢個 FM 31傾國傾城第13集啦。個標題咧就係 Loon Sky 請睇，千祈唔愛步 Elvis 哥嘅後塵。咁我哋上載嗰時間咧係幾點啊？大約係今朝早9點10點到咯。OK， 上開載之後咧就係、得到好多人嘅回應啦，佢哋就講話，個消息係咪真嘅呢？係咪假嘅呢？甚至乎咧有啲朋友啊就將呢個消息帶俾我哋咧，就係講話其實呢個 Loon Sky 咧呢個 page 咧可能係假嘅。跟住咧佢就話佢所有嘅自殺嘅言論啊留言啊都係圍繞住嗰啲喺嗰個中國一個網站啊叫百度嗰個一個 blog 嗰度咧叫 copy paste 晒出嚟嘅。咁好多人咧就喺我哋嗰個 Just Others 嗰個地方嗰度咧就講開啦，就話到話佢又要自殺啦，但係呢個 page 佢係所寫嘅嘢咧全部都係抄翻嚟嘅。有睇到，其實尋日已經撳到啦，有冇問題？有個 blog 嚟，我想係咪佢嘅 blog 嚟？跟住我哋冇去認真咁睇晒成隻嘢，唔係嘅話，尋日應該可以爆料嘅。miss out 咗添。係因為中國報嗰邊嘅報導咧，佢都係講話，而家 Facebook 咧都有流傳另外一名嘅男子，但係佢講係真係假咧，佢哋都冇講嘅。所以我哋其實我哋講呢件事嘅時候咧，我哋最重要一個 point 咧係想話俾大家知，大家真係要珍惜生命。無論你係真嘅定係假嘅，你嘅目的係乜嘢，或者係你係有咩特別容易，或者呢個 page 係人家為呢個 Loon Sky 而設等等嘅話，我哋其實都覺得唔係咁重要啦。係真係假，真係都係尋日講嗰句啦，為乜嘢啦？所以我講尋日已經強調過，唔希望呢件事成為一個風氣，成為一個潮流。OK， 而家我選讀啦一啲朋友嘅留言啦，我又覺得係非常之有睇頭㗎嚇。就譬如話呢個叫做Joanna Siu 啊 ，OK， 佢就講話佢係有樣學樣，佢想好似個 Elvis Kong 咁樣一齊跳，跟住之後咧就紅咗，但係可惜咧佢冇 Elvis Kong 咁樣嘅咁靚仔啦，就叫佢死心啦。咁樣就講到話會好成嘅，咁樣就同佢嘅父母感情咧其實係好小事嘅啫。跟住咧點樣唔好嘅父母咧都會俾你食嘅，錢唔識賺，感情就冇咧就學人家去死，真係非常之無聊。點睇？其實好似尋日我哋講到啦，其實呢啲咁嘅 comment 落嚟，佢都係嗰幾樣嘢啦，話你無聊啦，為乜要死？為咁小事而死？世界上每一個角落位，每一個頭都有好多人仲慘過你啦。個重點係咪而家真係吹風啊？大家係咪一定要上網，跟住去 get attention， 跟住再去自殺呢？目前為止咧，而家嚟睇咧，真係㗎，所以尋日好強調咁樣講，唔好俾佢變成一個唔好嘅嘢咯。點解大家咁做？為咗要出名，搏乜嘢？搏紅咩？即係換句説話咧，而家你個意思都是講係其實真係唔知道佢哋心入邊諗緊乜，係咪？係啊，真係㗎。你覺得呢件事 Loon Sky 呢個自殺嘅留言咧，你覺得真同假係幾多巴仙啊？其實我個人覺得都我唔係話幾爭議啦，我覺得佢有嗰個諗頭去死真係喺度。因為如果真係要炒作嘅話，要炒紅自己嘅話，我覺得佢唔會咁蠢咯。佢自己知自己咩 quality 啦，咩新鮮攞法嚟啦，佢咁樣擺出嚟，佢點解擺都應該估到係俾人踩多過俾人讚，多過俾人 support。冇咁激動嚇。OK， 多謝你。哇嘅女仔啦，佢講咧，佢係 Sky Loon 嘅同校同學。咁 Sky Loon 咧係讀最尾一班嘅。雖然咧佢呢個女仔咧就係唔識 Sky Loon 啦，但係佢好想同佢講，千祈唔好傻。仲記得2年前你個朋友喺學堂跳樓自殺嗎？你要學嘅話咧，當時你個朋友要跳樓啦，我同你係第一個發現嘅。後來咧係及時救翻佢個生命。原來咁嘅經歷喎。同學啊嘛，都係唔同班啦。我今朝思考咗成日，就諗會唔會 Loon Sky 自己俾人擺上台？點解有咁講咧？點解咁諗？即係我覺得好容易嘅啫，將佢啲相儲埋一個，整成好似 Loon Sky 自己開一個 profile，開一個 account，然後掟啲嘢咁上去咁樣。你意思係講係有人幫 Loon Sky 開呢個話題係咪？